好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美味飄飄處處聞嘅火槍實習嘅教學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教大家點樣用呢個火槍嘅，而我係大家嘅廚務顧問阿 Paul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呢度有個火槍喺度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呢一個嘅頭咧放入一個 gas 爐嘅頭入邊嘅。咁咧就對準呢一個位放落去啦。之後擰一擰，上實咗佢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令佢，令到佢漏啲氣出嚟，有聲嘅。之後再撳，咁就會出現呢個火啦。咁個火頭咧，中間裏邊嗰個尖嗰個位咧就係最熱嗰部分。咁我哋就對住我哋需要嘅嘢食嘅部分咧，就辣落去嘅。咁就好似咁樣啦。咁你睇下啦。咁啲嘢食咧就會燒着㗎啦。咁之後當你擰一擰咧，擰翻呢個掣咧，咁就會將佢收火嘅。咁咧我哋開完呢一個火槍之後咧，其實個嘴係會好熱嘅，所以我哋每次用完之後咧，記住小心嗰個火嘴個頭，唔好掂到佢。咁我哋要除翻佢出嚟嘅時候咧，都係擰一擰，之後就解翻出嚟。咁呢個就係最安全嘅做法啦。好啦，呢個火槍教學已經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好嘢！係啦，好。